我係恩光書院嘅同工 Howard 啦，咁好歡迎大家咧嚟到我哋恩光書院參加我哋今日嘅研討會。嗱，我哋嘅研討會咧，其實係5月、6月、7月都有嘅，係一個系列嚟嘅。今次係系列1，我哋叫做 AI 年代怎樣建立共融咁怎樣建立融合教育啊？唔好意思啊，點解咧？因為喺我嘅腦裏邊咧，我成日咧將融合共融咧係撈亂。其實融合同共融有冇唔同嘅咧？一陣間咧，你哋咧就會知道。我哋今日咧請到2位講員咁一位講員咧就係我哋嘅院長啦，梁永泰博士係咁另外一位講員咧就係我哋嘅好朋友曾毓標博士咁咧我都有簡單嘅介紹啦，好唔好啊？係關於我哋即係曾博士。曾博士咧，佢本身嘅歷程咧就已經係好融合㗎。點解咧？佢香港人，但係咧佢嘅讀書即係小學中學咧係喺非洲喎。喺非洲即係讀完中學階段之後咧，佢就去咗美國度讀書啦。咁美國讀啲乜嘢嘢咧？特別啦，佢咧係讀呢個機械工程嘅。咁咧讀完之後咧就唔會係即刻去又再讀書嗰啲嘅喎，有做嘢嘅喎。咁啊機械工程之後咧佢對機械科技當然好有興趣啦。其實佢對人都好關心。咁所以咧佢又去神學院裏邊咧係讀輔導。之後咧佢個故仔好多㗎，你有機會揾佢。之後佢係點樣咧？佢竟然咧係去哈佛大學裏邊係讀乜嘢嘢咧？去讀人類學、讀教育，係嘛？咁咧，所以咧佢嘅經歷係好多嘅。咁之後咧，佢唔係即刻翻嚟㗎，佢都喺美國一段時間。咁所以咧，佢去分享咧融合咧係最合適。佢翻嚟之後咧，佢擔當到唔同嘅角色㗎。咁佢而家咧就係一個即係非政府機構，即係我哋叫 NGO 啦，去擔任咧就係叫做 Youth Global Network，就係 YGN 咁佢係聯席嘅會長嚟嘅。咁另外咧，曾博士咧亦都係即係我哋恩光書院嘅客席教授啦，係香港理工大學嘅兼職教授。咁佢自己亦都係咧一個專業嘅輔導心理學家，亦都係一個領袖培訓嘅導師，好嘛？咁咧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咁如果你想再知多啲，你之後咧同阿曾博士咧再認識多啲。咁我今日呢 set 嘅 PowerPoint 咧，呢張係我整嘅，其他都全部都係 AI 整嘅。我唔知佢寫咗乜嘅，所以大家一齊去睇下。今年係2026年，3年之後，我哋講英文嘅中文啦，中文。3年之後咧，就係2029年，係一個非常重要嘅一年，因為咧2029年咧就有一個 AI 被 send 去1984年，即係我讀完 mechanical engineering 嗰年。嗰年咧，其實我想讀 robotics 嘅，咁但係咧就因為當年咧 robot 就唔係好興，而且咧亦都揾唔到咩嘢做，咁我就走咗去做啲即係 computer aided design 嘅。有一個 AI 喺2029年去到1984年，佢有一個任務，呢個 AI robot 咧就要刺殺一個人，叫做 Sarah Connor。點解咧？因為 Sarah Connor 會生個仔，佢個仔咧就會 destroy 一個 AI system 叫做 Skynet。Skynet 當時就會控制晒全人類。咁呢個 AI 知唔知叫咩名？Terminator。冇錯。Terminator。Terminator 第一套咧係我啱啱讀完大學嘅時候我睇嘅，哇，好震撼，非常震撼。有幾多人睇過 Terminator One？ 哇，睇過，但有幾多人睇 Terminator Two？
Terminator 2係一個咩 model？大家記唔記得？唔記得啊？T800啊嘛，咁重要嘅 model，因為呢個 model 咧非常之有智慧，佢有個智慧地步咧，因為 model 經歷，佢個 model 係點啊？同人類嘅比較，佢會去到最關鍵嘅時刻，去犧牲自己，為咗成全人類。喺度去犧牲之後，佢就唔會將自己完全 destroy， 唔會有任何嘅 trait， 使到人可以 reverse engineer， 再發明佢自己咁嘅 model， 係可以 destroy 人。呢一種嘅 AI， 呢種嘅 model 係咪比你認識嘅人類更加高尚咧？單止犧牲小我，完成大我，甚至乎係諗到全人類點樣去發展，先至係一個即係可持續、有神嗰個榮耀嘅一個世界咧。好 interesting 喎！1984年，因為我哋2025年，你26年啦，你諗下我哋個世界嚟緊3年會點咧？3年後會唔會有一個 cyber、一個 robot、一個 AI system 可以做到頭先所講嘅嘢咧？咁我哋個世界應該係點樣去培育我哋嘅下一代人類咧？其實我哋要重新思考教育係咩一回事。而家我哋仲想得想嗱，我前幾日去李寶椿聯合書院講一個 talk，就係介紹佢哋去申請香港理工大學，因為香港理工大學咧係全香港頭100名，即係全球100名5間大學香港嘅其中一間。TU 都係一間 ，Hong Kong U 係一間，TU、UST， 咁呢啲係全球排名最高嘅大學當中咧，即係有呢個 interdisciplinary study， 即係跨學科嘅研究，即係一個 undergraduate degree。咁啊，邀請呢班尖子啊，全球嚟到嘅李寶椿國際聯合書院去申請啊。咁我就話：哇，我哋理工大學好正㗎！排第幾知唔知啊？全球排第幾啊？54喎，仲好過 Duke， 仲好過 Brown 喎。Ivy League 都唔夠 Poly U 嚟㗎，係嘛 ？Jackie， Hong Kong U 當然啊更加好啦，係咪？咁啊，但係而家我哋係咪仲需要讀書咧？所有嘢都喺晒我手機㗎喎，所有嘢喺晒度 ，less than one click away。而家好似神咁，你一講就有，一講你就已經幫你做晒。我呢啲 slide 全部都係幫我做晒，我打一行字㗎嘛。咁仲需要讀書做咩咧？需要讀大學做咩咧？咁你睇下，我哋都問，究竟我哋即係人類咁啊？呢個教育制度仲有啲咩嘅需要咧？我唔使學啦，資訊都喺晒度嘅。咁啊，學生就問，我就問佢：點解你要申請大學啊？點解你要再讀書咧？唔使讀啦。你睇下而家 Elon 係呢個 Bill Gates佢都未讀完 drop out 嘅 ，Mark Zuckerberg 又跟住佢，人 drop out 佢係 drop out， 係咪 ？Steve Jobs 又 drop out， 仲好多 drop out 嘅。而家咧，如果你係一個 Harvard drop out 咧，你係出名過一個 Harvard grad 嘅。所以我呢啲係無所事事，冇咩咁貢獻嘅。我哋呢啲我仲讀咗9年添，佢讀咗1年就 drop out，越少越好啊！我哋諗下，我哋嚟緊嘅教育係一個咩嘅一個制度咧？咩一個 institution 咧？應該係點咧？係咪要 train 人 develop 啲 AI 咧？快啲，再快啲，
再勁啲，再 powerful 啲，再似人啲，甚至乎叻個人咧咁。究竟我哋應該點做咧？其實大家知唔知我哋嘅教育制度咧係點樣形成咧？其實我哋200年前係點樣嘅個教育制度？200年前嘅教育制度，黃師傅話：阿蘇記得點嘅？神運啊嘛，記得啊？黃師傅係邊個？黃飛鴻啊嘛，黃飛鴻點教啲徒弟噶？你一入嚟點啊？我教你幾式先，教你幾招，教你紮馬，唔係啊，掃下地先啦，係咪？黃師傅話記得要神運啊，唔係教你啲咩招數、咩招式，而係教你掃地。點解要掃地咧？原來哈佛做咗一個差唔多80年嘅一個研究，發現咧，原來咧世界最成功嘅人咧喺佢哋個 sample 入邊，最成功嘅人士同埋最有幸福感、最快樂嘅人咧，有啲咩特別啊？佢細個嘅時候做家務嘅，阿羅校長應該知道呢個 study 啊，哈佛呢個亞洲地方唔嘅 study，連續嘅全球唯一一個即係連續跟住一班人，好多死晒啦，或者你睇緊佢下一代，就發現原來做家務咧，個人會精神健康好啲嘅。原來佢將來會成功啲嘅，唔知。原來發現點解啲 baby boomer 咁 resilient，而家啲 millennial 咧，同埋啲 Gen Z 嗰啲咧，咁多 mental health problem 嘅，唔使做家務啊嘛，有晒機器做啊嘛，有晒姐姐啊嘛，咁咪好多 problem 咯，要多啲 support。黃師傅係全人教育啊嘛，掃地啊、洗碗、煮飯、撥火啊，煲飯要撥火啊，唔係一撳個掣就得噶啦，好多嘢做噶，係咪？一日到黑就喺度做家務冬瓜刨啊，係咪？西瓜刨啊，係咪？阿蘇啊，就俾阿媽問：喂，你跟黃師傅學咗乜啊？冇啊，做家務全人發展原來咧唔係讀書喺圖書館做 research 即係做啲analysis， 原來係做家務喎。點解咧？原來因為咧教育咧唔係淨係分析寫 paper 啊，原來咧佢好多嘢要做㗎。要跟一個師傅200年前呢學校係點㗎？你要我教你嘢要話博士教你嘢你幫阿博士整翻啲好嘅嘢食先啦，係咪？沖翻杯靚茶話我嚟學嘢，你叫我去沖茶好多時咧，我哋就諗住教育應該係點咧？教育咧就係入到一個地方，間房一排、第2排、第3排、第7排，第幾行一路到第7行，然之後每一個學生一個 number， 一個0001、02、03、04到嚟49號 ，OK， 得49個，然之後咧個老師咧就話俾你聽，你係 A 班、B 班、C 班、D 班，然之後你就會讀1年級 A 班、2年級 B 班、3年級 C 班，你就去到年班就 F 班。咁你咧就要考試跟住條題目，咁咧就要操完啦，睇下你幾個分，就分派你去邊一個位置。呢一個咁嘅 idea 邊度嚟嘅咧？原來咧就係工業革命嗰陣時咧，啲工廠係要咁樣將啲 product 咁樣分開嘅，咩 grade 咩 type 咩 level 咩 model， 咁咧你就去即係 crank out 一啲嘅即係學生，即係學生就分咁樣去教，咁樣去 label 佢，然之後咁樣跟住有 quality assurance， 透過 examination 咁篩選，然之後咧就出嚟就有個 product， 個 product 就俾人用啦。咁咧你大學出嚟咧就俾人請啦。咁如果你個 CV 跟住某一個 standard 咧，你就可以見有啲嘅 interview 人哋會請你。咁根據你邊間大學出嚟就幾多人工邊啲嘅學科
有幾多人工，有一個標準，有個 range，有一個 median，有一個最 high ceiling，咁咧你就跟住成個社會發展。點解咧？因為個社會咧需要咁樣嘅 product 去點啊 self sustain 啊嘛，個社會要 sustain 啊嘛 ，production 啊嘛。社會學教我哋 all about production，it's all about sustainability， 係咪？長遠啊嘛，你要個社會咁樣運作，就要有一個咁樣嘅 system， 一個制度咁樣嘅 institution 咧，嚟去將呢啲嘅物體，呢啲有血有肉嘅物體咧，成為一個 product，such that 佢可以 produce 啲 service。呢個咪就教育咯。阿黃師傅去邊度啊？黃師傅去咗邊度啊？被淘汰啦，係咪？而家我仲使乜練功夫嘅啫，係嘛？而家我有晒啲武器係 robot 嚟噶嘛，係咪？啲 robot 打仗啊嘛，標準化，咩都標準化。嗱，大家有冇人睇過 Tyranny of Merit、Michael Sandel？ 有冇睇過啊？阿博士，哎呀，你嘅呢一本未睇過，就差咗呢一本 Tyranny of Meritocracy。就係而家我哋嘅社會發展，新加坡就係 quintessential model of meritocracy。你叻就俾位你上，你叻就有 scholarship， 你叻就有免費嘅 exchange， 你叻就可以住5星級酒店免費，你叻你就可以做高官，甚至乎特首，你叻就得啦。All about merit， 大家比賽啊嘛，邊個最叻，邊個上位，好正常啊，係咪啊？啱唔啱啊？你唔叻點解俾佢做啫？因為叻先做得咯，係嘛？精英主義唔啱咩？啱唔啱啊 ？Michael Sandel 有幾人聽過？有邊本書你睇過啊 ？Justice 最出名嘅、最 popular 嘅科，全球第一個 online course 免費 ，Harvard Michael Sandel 爆大。佢後尾講呢個 meritocracy 咧係一個大話，一個禍害。越叻就越俾你做，你啲 merit 點樣？你點樣成為精英㗎？你點解咁叻？點解佢又冇咁叻嘅咧？但係 IQ 一樣嘅啫噃。你話你勤力啊，佢咪做勤力，一係做3份工，係咪？又做麥當勞又做保安，然之後又做呢個高 band 一日3份工，瞓4個鐘頭，佢唔勤力啊？佢呢幾醒目啊，好多嘅計仔啊，係咪？佢呢好慳水慳力㗎嘛。但係點解你係大學教授，佢又唔係咧？Michael Sandel 話，其實好多人幫緊嗰個所謂嘅大學教授啊，你以為自己好醒啊？如果唔係你阿爸喺非洲你都入唔到大學啦。你個你喺美國如果唔係有朋友介紹你去打工，你邊度畢得業啊？如果唔係有 mentor， 你點會有信心啊？我走去讀咩神學，咩心理學又話讀 PhD， 如果冇人幫你寫呢個 reference 睇下你點？我咪識得有個朋友發現原來咧佢搞唔掂，點解我大學收嘅申請咗10間，原來嗰個老師冇同佢寫 recommendation letter。你以為你做大學教授就好叻啊？原來咧，因為你好多人幫你噶。咩叫做最優秀啊？其實我哋而家有個新嘅要重新去想像教育係咩回事。我哋點樣先至能夠 produce 到 sustain 到一個健康有人性嘅社會咧？其實我哋定義咩叫做教育咧？
其實教育會唔會俾到人有一啲嘅歸屬感啊、意義咧？呢啲我哋能唔能夠俾到下一代咧？嗱，我做咗3分鐘嘅喎，有幾多人聽過 neurodiversity？ 有人聽過啊 ？neurodiversity 有冇人聽過 SEN 啊？聽過 SEN 未？有冇人聽過？有啊。嗱 neurodivergence 咧，其實而家係一個新嘅 term 喺香港啊，但係喺外國咧已經有20-30年啦。Judy Singer 就提出啦，其實所謂嗰啲即係自閉症啊、過度活躍症啊、讀寫障礙咧，其實入邊好多 traits 咧，我哋係將佢拆散晒，然之後咧好籠統咁樣 simplify，話佢係 ASD 啊、ADHD。其實咧呢個咧係因為腦發展係代表住人類係好多元化嘅，咁佢好多呢啲特徵咧，你覺得佢好特別，一係好叻，一係好差，咁咧你就 classify 佢有病。但係咧，原來咧呢一個係一個 spectrum 嚟嘅，呢個 range 嚟嘅。咁我哋咧就覺得有啲人咧係唔讀得書嘅，就唔應該入個 production line。呢啲人咧就特別叻嘅，分析能力高嘅，可以坐定定寫嘢嘅咧，嗰啲叫精英。咁我哋可以製造多啲嘅複製呢啲。但係我哋嘅教育制度係咪將人類所有嘅人都擺落去咧？我哋係咪能夠即係 take into consideration 有 neurodiversity 呢樣嘢嘅咧？原來人個腦咧，淨係記憶一樣嘢就已經有好多種。有啲係睇見佢就記得，有啲就聽到先記得。有啲人咧，我睇完套戲咧，我完全唔知佢講乜嘢啊！但係有啲咧就可以背翻套戲出嚟，但就係叫我讀每一首詩又背唔到。點解咧？就因為記憶都可以分落好多類啊，起碼10幾種類。淨係記憶啫喎，點解你覺得 cognitive ability 只可以分得成為10幾科目考 DSE 咧？而家好多做 neuroscience 嘅人發現腦嘅即係唔同嘅 ability 啲 traits 咧，可以分開成256種嘅。咁點解我哋將佢限制住得10零科你可以考？呢10零科就決定你將來能夠成為咩 product？係俾人買做啲咩嘢咧？我哋點樣可以睇我哋嗰個 diverse 嘅 human manifestation of 我哋嘅 nature 咧？嗱，咩叫共融教育咧？如果我係即係將一班可造之材呢班人咧，當佢係一啲即係 material 去幫佢變成 product 嘅話咧，咁我哋就會覺得佢應該係一樣嘅。有 quality assurance，但係如果我覺得每個人都唔一樣，每個人可能有幾百種嘅唔同嘅 trait，可能佢有30-40種係特別叻嘅，咁但係喺我啲科目演唔到嘅時候，我應該點樣俾到佢啲機會發揮咧？呢個係我哋要再諗嘅。而咧 AI 咧作為一個新層次，唔係一個新主宰，我哋點樣去俾到呢啲人咧發揮佢真正嘅潛能咧？我哋點樣用到 AI 咧？我哋點樣要有啲嘅 concern？其實我哋點樣可以同機器共存？就係呢個 T800呢個 model 點樣成為我哋嘅朋友，唔係成為我哋嗰個嘅 threat？點樣成為令我哋更加似人咧？我哋更加有 moral， 更加有 value， 更加有 belief， 一啲 world view 咧，係使到我哋係唔單止能夠 sustain 個世界，我哋更加顯出我哋真正應該有嘅本質咧。呢個我係 call 一啲嘅問題俾大家。咁呢啲咧都係 AI 做嘅，所以多一張少一張都冇乜關係。多謝大家。其實我都係好想阿曾博士繼續講落去嘅，因為好好聽好 stimulating。不過咧，我哋都要都要有啲限制有啲時間，因為知道大家咧即係個 schedule 都好 tight。跟住落嚟咧阿曾博士嗰部分咧個 Q&A 咧，我哋留翻同阿梁永泰博士即係分享完之後咧一齊做。咁跟住阿梁永泰博士啦，咁咧在座當中咧，其實對
梁博士，我哋梁院長咧應該唔係太過陌生嘅。不過咧，因為咧我哋咧都係有喺 YouTube 裏邊咧係有Streamline 啦，咁可能有啲朋友咧都未必太知道認識梁博士，所以簡單啲介紹我梁院長。咁咧，梁永泰博士恩光書院院長啦，咁佢係突破機構嘅前總幹事，咁咧係喺突破機構已經係30年嘅時間，致力咧青年嘅培育點樣培養佢哋咧係有一個即係世界觀，係能夠係幫助呢個社會自己社會。之後咧，梁博士咧就去鼓勵即係身邊嘅朋友咧一齊去創立恩光書院咁嘅標爭咧都係其中一位咁我哋恩光書院嘅目的其實好簡單，就係用基督嘅信仰嘅世界觀去結合唔同嘅學科，去培養咧喺社會裏邊甚至喺世界裏邊唔同 layer 唔同層面嘅領袖咁我哋今日搞呢一個 seminar 都係我哋其中一個目的。咁院長咧佢嘅興趣好廣泛嘅佢媒體啦、電影製作啦、神學啦、教育啦、攝影咧，我都學咗唔少㗎。仲有好多好多嘅。咁院長咧，其實即係亦都喺社會裏邊咧係積極參與嘅。咁佢亦都係3間大學嘅前校董嚟嘅。咁亦都係政府咧有一啲諮詢架構裏邊咧，佢都有參與嘅。咁我哋咁咧院長今日咧就同我哋都分享即係佢喺即係 AI 或者喺教育特別係融合嗰方面佢一啲睇法。咁咧跟住亦都會係有少少介紹咧，我哋係即係Kelvin 加爾文大學嘅。好啊，咁將時間交俾院長。咁我嘅外母咧，因為我太太嘅媽咪咧，初初見到呢個女婿咧，佢就非常之欣賞，因為我同 BB 換片嘅，啲手勢都唔錯嘅。咁所以好緊要呢個Dr. 標爭咁多謝佢咁有啟發性嘅一個分享啦，亦都多謝大家喺你嘅好短嘅時間能夠大家聚集，呢度好多教育家好多好經驗嘅融合教育各方面青年工作我哋大家一齊當一個研討一個新嘅時代 AI 來了，教育特別係融合教育會係點嘅咧？咁樣阿標咧就頭先提到一樣嘢嘅，即係佢係時有時敵咧佢係犧牲自己啊，定係懟冧你咧？咁樣兩刃未劍嘅。咁所以我哋當中咧都好多討論，可以一齊討論。好啦，咁咧我以前喺 Boston 咧就讀書，就有一首歌咧就 Paul Simon 就唱嘅，叫 My Little Town。咁其中有一句咧就我特別中意嘅，就係佢話咧喺我嘅鄉下咧個 town 裏邊咧就有個彩虹但係所有嘅顏色都係黑白色嘅黑色嘅喎。佢話唔係我哋即係冇顏色，係我哋冇想像咁我哋聽一聽好嘛？呢首 Paul Simon 嘅歌。My little town, I grew up believing God keeps his eye on us all. And he used to lean upon me as I pledged allegiance to the wall. Lord, I recall my little town coming home after school, flying my bike past the gates of the factories. My mom doing the laundry, hanging out shirts in the dirty breeze. And after it rains, there's a rainbow, and all of the colors are black. It's not that the colors
stars aren't there. It's just imagination. Relax, everything's the same back in my little town. My little town. 係一個想像，其實我哋身邊係好多寶貝，好多唔同嘅靈數，好多嘅 colour，但係我睇唔到。But 因為我哋比較太窄，太窄。咁咧，原來人咧就好多方面嘅，有能力啦、世界觀啦、價值啦、gender 啦、語言啦、性別啦、年代咧，好唔同啊嘛。咁有一次咧，我就代表香港嘅政府嘅中央政策組就參加研討會。咁但係唔好講美國西岸嗰個出名嘅大學，唔好講咩名啦。佢同我讀電理加大學打對台嘅，啲ฟุตบอล打佢。佢個 Dean of Education 就話啦：我哋而家美國越來越多啲學生從不同嘅族裔嚟啦，我哋要咧教啲老師點樣 manage the classroom， 等於佢哋咧係 fall in line 咁樣。咁我哋舉手咯，喂 ，diversity 唔係好嘢咁啊，當然唔係好嘢嘅咩？點解要 fall in line 咧？要收窄佢咧咁樣。佢話呢咩人嚟㗎？咩料好憎喎，唔蘇我。呢個 Dean of Education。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教育咧，最頂尖。今天就係有個人咧，兩個人寫本書《The Bell Curve》The Bell Curve 就講到咧人類咧有啲叻，有啲渣，但係叻嘅同渣嘅咧係兩極，好少數，大部分都係呢個好似個燈，即係中擺裏邊中間，大部分喺中間人香港叫咩啊？叫拔尖保底，保底即係咩意思啊？等佢 fall in line 翻去中間，拔尖咧就即係唔好壓縮咗佢，等佢突出。其實往直佢都睇唔起出呢個對地。佢仲有喎，唔好意思啊，哈佛畢業生啊，佢話咧我哋人種最叻嗰啲咧就走去讀哈佛大學咁哈佛最貴嘅最值錢係咩咧？就唔係啲學問喎，最值錢係咩啊？佢話個 alumni 大家個 network， 以至到咧世界咧分兩層，一啲就頂尖嘅精英，佢係 network， 你入唔到個 network， 你永遠係永不超生，執包都係叫嘅。咁所以咧係一個咁樣嘅一個所謂 conforming 同埋去到一個頂尖將人分類嘅思維嚟嘅喎，好出名啊呢本書咁咧，但係人咧其實就有唔同嘅叫 aptitude， 唔同嘅傾向啊嘛，係嘛？Howard個侄仔做咩花式足球啊嘛，攞獎啊嘛殷光書個網頁咧有一個咧係叫呢個叫 Matthew 咧，中意睇蝴蝶睇雀噶嘛。使到西鐵都要移位唔好經過塱原嘅。佢寫封信俾雀就 Newsweek 登咗咁樣。咁所以我哋發覺咧係好多唔同嘅 aptitude。咁咧好啦，但係咧，當我哋話要公道啲、平等啲就點啊？點樣公道啊？評分點解要公道啊？就要標準答案咯，係咪？能夠 correct 到嘛？咁咪就係 multiple choice 咯，係咪計分啊嘛？但係叻嘅人唔係攞答案嘅喎，係提問問題嘅喎。牛頓話點解個蘋果跌落嚟啊？我科溫我教我科溫嘅喎。我掟一嚿嘢出去，譚志強係我科溫後生嚟嘅，係呢個拿醫嚟嘅。一掟嚿嘢出去，佢升上去嘅。點解會升上去咧？咁樣整蠱啲科溫後生，氣球嚟啊嘛。你要諗嘢啊嘛愛因斯坦話咩啊？牛頓嗰啲唔得嘅，因為喺個快速嘅光速裏邊，所有嘅時空係轉咗啊嘛 ，relativity 係嘛 ，relative 啊嘛，啱唔啱啊？我喺波蘭拍有一個教宗，我等咗佢2個鐘頭，唰一聲2秒就行過啦。佢快速到不得了，佢根本睇唔到我哋relativity Paulo Freire 教家話咩啊？最重要係我哋要問問題。對話，佢話最緊要咩啊？你揾個錄音機錄低你自己1個禮拜你講過啲咩嘢，你錄低佢。原來我哋限制咗我哋嘅詞彙
有啲人專講錢，有啲人專講放假，有啲人錢去邊度抵食喺政府嗰度有幾時加薪，幾時升職，係嘛？我哋嘅詞彙就顯示我哋嘅世界嘅窄啊嘛。佢話你咁就跳出框框要透過呢個 semantic analysis content analysis 就跳出框框，係一個提問，自我醒覺，教育就係自我醒覺。咁咧有人問啊，美國最重要嗰本書嗰本小說係咩？邊本咧咁樣咁有啲人就話咧係 Uncle Tom's Cabin。點解咧咁樣講幾個曳仔你知 Mark Twain 寫埋晒 Huckleberry Finn Tom Sawyer 幾個曳仔沿住條河去到就Uncle 嗰個 cabin 裏邊就喺度搞嗰啲咁嘅木筏，突然間發現有個黑人咁佢哋咧就即係俾啲食物佢啦又俾佢即係繼續去啦咁樣我翻嚟grandma 就問我有個逃走嘅黑人奴隸你哋見唔見到我哋要槍斃佢逃走乜乜咁樣，咁幾個細路冇出聲喺度笑我話見唔到咁樣因為咁緊要因為呢一本書就顯示美國嘅深層嘅種族歧視嘛Uncle Tom's Cabin 好緊要所以我哋話咩教育係俾一啲冇聲音嘅人。點解 Mark Twain 寫呢樣嘢？就係讓一啲冇聲音嘅人，孩子又好，黑人又好，係有一個聲音可以出現噶嘛。到今天都未 resolve 噶美國都未 resolve。好啦，咁 AI 嚟到係點咧？如果我哋攞標準答案，攞標準技能黃飛鴻教嗰幾招葉問全部 AI 叻過你喎，煮飯做咩嘢PowerPoint 你有資訊嘅有資訊，有知識嘅有知識，有技巧嘅有技巧，你唔死你就 got promoted， 不過你就失業啦知咩叫 graduation ceremony 咩叫 commencement graduation 就係你畢業啦，就等於失業 commencement 就係面對新社會啦。今天我哋全人類就畢業啦，因為過去所追求嘅知識技巧標準答案，所有嘅嘢全部被 AI 取締，你就落車啦。咁我哋怎樣生活咧？係嘛怎樣生活咧？有啲人話唔緊要你要紮鐵啦你要做工程啦，通坑渠啦，嗰啲冇 AI 取締Thanks a lot 係咪你想咁咧？有啲人話以後冇工作唔緊要政府俾錢。Bernie Sanders 話咧，美國政府要俾錢Elon Musk 話個個放假好開心，係咪先冇工作個個放假咪好開心先係嘛？咁呢個就係嗰個 AI 嚟到嘅時候對我哋有咩意義咧？因為如果你過去嘅知識與工作全部都係功能性嘅 function， 全部被取締。咁點樣能夠唔被取締咧 ？MIT 做嗰個實驗，中小學生咁點佢哋咧用 AI 做功課成績突飛猛進，大考嘅時候唔准用 AI 渣到離譜。即係我哋而家人類係一個最偉大嘅發明，然後栽培一個最蠢鈍嘅一代。咁點樣搞乜鬼咧？咁樣搞乜鬼咧？咁樣咁咧就係咁香港即係有個先天性，因為我哋被動式㗎，我哋殖民地啊嘛你明唔明香港有個最叻嘅港督唔係其他嘅港督馬來西亞派過嚟嘅，係外交部派過嚟嘅，係將香港10年大翻轉嘅，係邊個？麥理浩外灣10年免費9年免費教育10年建屋計劃醫院咩成佢我哋嘅被動性好強我哋被動性係我哋 yes man 我哋執行啊嘛，直至97之前少少先至有華人喺啲政府嗰度做高官我哋本質上係被動性都好緊要嘅，我哋嘅素質同新加坡係爭好遠。咁點樣好啦，仲有現代化啊嘛Dr. Zhang 話assembly line 福特assembly line Charlie Chaplin 我哋 adjust to the assembly line 嗰個 speed 啊嘛，我哋係機械化咗咁你機械化現代化起跑線唔係講笑㗎，我去到福州去到成都嗰啲嘅補習社門口都寫住不要輸在
起跑線。你由香港啲補習社瘋狂啊！你都去過漢城，你未去過東京，未去過台北，成座啊10幾層都係補習社啊！11點鐘半夜3更，燈明火蠟啊！啲儒家文化現代化，我哋係咁樣啊嘛，你死火啦 ！AI 嚟到你點算？冇晒記憶，冇晒啊！咩問答比賽、SAT 冠軍全部冇晒啊！根本唔需要呢個咁樣嘅知識，點算？咁啊，仲有咧就係後現代啦，後殖民啦，我哋要醒覺啦，咁就有個荒謬嘅東西，唔好意思啊，我哋成日講 ranking， 有2個嘅記者，年青記者喺 US News and Report 食 lunch， 得閒冇事做，佢話不如我哋將啲大學 rank 佢啦，我哋排一排名啊，點樣排名好咧？睇你啲錢入學嘅percentage 就搞大輪，搞到今天咧，我哋而家就哇個個咩排名大學有排名，中學有排名，個人又攞10個 A， 咁一個 measurement， 一個教育嘅一個測試，我哋識幾多嘢，成為我哋讀書嘅目的、意義同埋價值。你話死唔死咧？成為一間大學一個個人嘅目的、意義同埋價值，咁點解死唔死？一個工具喎。係咪最大嘅笑話最大嘅笑話，所以 drop out 係幾好嘅咁融合教育咧，就點解咁緊要咧 ？AI 點樣做咧 ？AI 喺善良嗰方面咧，就可以幫助我哋咧，係有個對話嘅。咁點解加拿大咧有啲原土著啊，學英文好艱難，啲老師成日話佢即係明明識佢又唔識，好怕。咁但係佢同啲電腦咧。就好學得好快，點解冇人鬧㗎嘛？同埋電腦咧可以 customize 俾佢㗎嘛？即係變咗咧係能夠你咩都可以幫助到佢㗎嘛？即係佢work 多啲唔多啲，佢可以 customize 然後咧佢 intermodule 好緊要啊，因為咧有啲人係影像，有啲人係聽嘢，有啲人係 mathematics Howard Gardner 話有10幾樣嘅 intelligence 啊。點可以覺得啲人係分類咧咁樣？咁但係 AI 亦都有個問題，因為佢中意啲嘢 optimize 嘅，中意啲嘢咧係算法嘅。咁我而家咧就播一首歌俾大家咧，就係呢個枯骨的復活與西結你睇一啲人咧冇用嘅、枯骨嘅、冇希望嘅、城市冇希望嘅、家庭冇希望嘅佢嘅女朋友都死去啦咁樣。咁 AI 咧計算過係冇可能嘅，但係先骨可唔可以復活咧？呢個與西結揾啲風聖靈同佢傾偈，咁咧就呢個叫枯骨連線AI 與呢個與西結對話。OK 我仲要介紹呢個 Calvin 嘅 version。我一分鐘介紹，一個人個大仔係咪最重要？一個人有3個仔，大仔係咪最重要？啱出世，派咗個大仔去 Calvin University， 即係表示我投咗好多票啦。跟方先嚟講係最重要嘅其中一個嘅課程，佢有一個嘅叫 inclusive leadership 嘅 concentration， 講用 after 嘅。我世界觀個 context。OK， 好啦，到最尾就播首歌啦話，呢點講啊？跟住話，最尾我哋話他不是第一个走进山谷的人，在他之前已经有无数人来过。有人带着盒子想埋葬，有人带着相机想记录，有人带着演算法想分类。山谷里全是骨头，不是只有他的，是所有人的，父亲的、母亲的、孩子的，没有名字的，被遗忘的，被变成编号的。他站在那里，风从四面八方来，每一阵风都在问你还记得我吗？
程师说我们替你保存他的骨头，他说那不是保存，那是标本。他问助理气息从哪里来，助理说查无治疗。他问预报风从哪里来，预报说30%。他走进山谷中央，对所有人说，气息啊从四方而来。搜面锐，搜不出灵魂，演算法算不出号角。数位凌辱不是复活，是更精致的粉末。我不只要它回来，我要整个山都醒来，编号挽回名字，被分辨成呼应。啦啦啦，不是从财富起风扇来的，不是从气象预报来的，是从遗忘的角落。骨头开始震抖，1根2根100根，骨与骨互相联络，像电灯。他站起来，旁边陌生人也站起来，被改过名字的那个也站起来，没有人说话，但风很大。他说你的果子还是乱丢，他说你还是同一个你，他们走出山谷没有导航。他问你怎么知道风会来，他说我不知道，但风如果来，不能只有你一个人站起来。但係冇法。做人必須建立一個世界觀實啊！依家有個世界觀啊，撞擊啊！我哋教育而家咁焦，佢又有一個可能性，我哋點樣翻返去人呢個本質嚇？咁而家咧將成翻去俾阿 Howard 睇下睇有咩問題，我哋小唔透，呢度都係近法啊！我 prepare 好多嘢科喺個部書都有好多研討會啊，Kelvin 嘅資訊嚇，大家就可以問下。咁啊，我哋校長就教過嘅嚇，阿 Gary 又教過嘅，咁個醫生咧有讀過嘅，阿 Nature 有讀過嘅，啊 Kelvin 嘅 program 就關於嘅。好，咁啊，我哋先後已經聽咗2位即係分享對於教育即係嗰個本質啊，即係個初心係啲乜嘢嘢啦，同埋究竟即係喺近呢200年裏邊，我哋即係原來即係我哋喺嗰個教育慢慢演變嘅情況下，我哋點樣去被模造啦？咁但係咧，亦都喺個即係而家 AI 呢一個生態環境裏邊即係差唔多可以話係不可逆轉啦。咁究竟我哋係乜嘢態度咧？咁但係我哋睇到其實係有好多機會喺度，係嘛？以至到咧，即係我頭先一開始嘅時候，我都有個概念成日搞錯，係嘛？即係融合教育特殊教育，係嘛？咁我哋發現唔係特殊教育，係融合，好多機會我哋喺爭在我哋點樣去面對、去應用嘅啫。好，咁剩翻落嚟嘅時間咧，咁就係 Q&A， 即係問答嘅環節。咁咧頭先都有好多朋友咧都有好多問題嘅喎。咁而家要把握呢個機會啦。咁咧可以遞個咪嚇。韋教授講得好好，學到好多嘢。我都係識少少聽。我最近其實聽完你呢個講解之後，我都深深體會。啱啱我最近都係標緊一個 tailor 每一個學生嘅需要，利用 AI 發掘嘅潛能，就基本上陪伴住佢一個功能性嘅 app， 就根據佢做過所有嘅活動過去，同埋根據未來嘅 trend 嚟俾佢 suggestion report 晒佢啲嘢。咁我想聽下你即係我做緊呢樣嘢嘅方向，幫到小朋友。因為我自己都有2個小朋友，但係就係我哋話齋學校教啲嘢根本追唔到現實嘅社會，係啦。傾完之後已經變晒咧，每日都變。即係我以前都係做喺 Microsoft 度做 tech， 即係最近都係研究 AI 嘅發展。咁當然冇你哋識咁多嘢，但係即係教育跟 AI 結合咧，其實我哋要 embrace 佢哋，唔好抗拒。咁我就係諗咗做緊呢樣嘢，就係話用 AI 發掘每一個小朋友嘅潛能，學校冇可能做到咁嘅啫。咁但係 AI 夠醒，因為佢有 big data， 就知道晒有辦法。
啊，喂，再講啊。其實咧，而家好多中學生甚至小朋友咧都用 AI 嘅，咁佢哋都好快，因為佢哋 AI native 啊嘛，即係佢小學開始已經有 AI 啦，咁佢哋好快就識得即係撳個掣，攞啲咩資料啊咁。咁你話佢攞咗好多個數據啊，佢自己嘅 background 啊，做過啲乜嘢？而家嗰個 database 入邊有啲咩想你想 train 佢嘅，咁基本上都可以好快就做得到啦。而家講幾秒鐘啊嘛。咁我哋教育咧，其實最終係一個 technology driven 嘅咧，定係一個 value driven 嘅咧？究竟即係 AI 有啲咩嘢係做唔到嘅咧？係需要人嘅啦。咁我哋教育就要從呢個方向去諗啊，因為資訊就好多，而呢啲資訊現有嘅資訊咧又會 create 到啊。咁啊，而家都講緊啲 AI 可唔可以自己 generate knowledge 啊？咁我哋人類或者我哋教育家點樣可以俾到一啲有意義嘅對人發展有幫助嘅嘢啦？咁我哋要問翻，其實過去呢啲嘅依家入邊我哋嘅 database 而家用嚟 train AI 嘅嘢，或者佢攞嚟去將啲資訊組織俾到你嘅一啲 knowledge，呢一紮嘢入邊咧，有啲咩嘢係人有佢冇嘅咧？prediction 咧，其實係要好多嘅資訊嘅，但係咧，即係喺讀完咧讀 computer science，你會知道有啲嘢咧，唔係透過你嗰個分析嘅，即係人嘅係啦。咁啊，而家讀好多啲所謂 cognitive science 咧，就將人嘅智慧同埋電腦機器嘅資訊咧，即係嗰度睇下有啲咩嘅 connection 啦。其實人一諗嘢咧，除咗抖羅咗啲資訊之外咧，仲有啲 heuristic 咧，有啲 intuition 咧，你係揾唔到喎。嗱，我哋成日話你潛意識就喺度想鬧我啫，不過你意識你又想對我好啊嘛。咁啊，究竟 AI 有冇潛意識嘅咧？AI 有冇一啲潛在嘅佢自己唔知嘅嘢嘅咧？咁我哋所有嘅 knowledge 個 basis 係咩嚟嘅咧？base on乜嘢咧？我哋嘅學科係點樣係建立嘅咧？人類知識係點樣建立嘅咧？係一個建立喺有神嘅 premise 上邊，定係冇神嘅 premise？係人以為中心，定係神以為中心嘅一個 foundation 咧？咁啊可以好唔同。咁但係我哋究竟我哋而家所有嘅 data 入邊建立嘅嘢，嗰層樓啊，嗰個根基啊，係掂到啲咩嘢嘅咧？我哋知唔知咧？呢個好值得我哋去思考。如果係嗰個根基要掂到神嘅創造同埋神嘅拯救嘅話咧，嗰座樓嘅樣係點？好，我補充兩句。其實阿 Dr. 標章咧同你嘅對話都好重要。頭先我咧就其中一張 slide 咧都講到 neurodiversity，AI 係幫助到我哋咧係做一啲 student 嘅 learning profile 嘅，佢嘅性向性嘅。不過佢想講嘅就係有啲係 measure 唔到嘅，尤其是咧我就 paradoxical 嘅，因為有啲人咧又係自高又係自卑喎，同時喎，有啲係好勇敢，但係又好脆弱嘅喎，即係唔好太過迷信科技，佢有佢嘅限制，有佢嘅幫助，以至佢服侍到你。如果唔係咧，你當佢係絕對 measure 嘢咧，譬如係學生嘅能力啊，借唔借到錢俾邊個啊，咁咧你就變咗機器㗎嘛。如果人係純係一個machine，
就同 AI 就有偈傾啦。但係如果唔係，人係 beyond the machine，有個 humanities，好似潘霍華話齋，大家一齊坐喺側邊唱歌都有醫治作用嘅。阿 Martin Buber 話咧，有個癱瘓嘅人喺度講故事，講得興高采烈，佢企起身佢都唔知道自己癱嘅。Storytelling 有 healing 嘅作用嘅，即係呢啲 AI 就能夠 measure 啦，所以係恰得其分。佢比過去我哋所有機器都聰明啊！佢有智慧㗎，係咪有 consciousness 咧？係咪有我哋叫 human sentience 咧？Jeffrey Hinton 咧就話有，李飛飛就話冇，都係爭議性。好，咁我哋時間就差唔多啦喎，仲有冇最後一條問題？好 ，Evan。有個問題，因為自己做律師啦，咁好多時咧要做 research 嘛，咁但好多 AI 嘅 model 可以用即係 GDP 啊，或者其他嗰啲 model， 咁或者 DeepSeek 嘅，咁喺基督徒嘅角度分別，就因為你話係 based on 神嘅角度，就係細，但其實有冇分別咧？一同嘅嗰啲嘅 model。我問過 DeepSeek，你會唔會喊㗎？佢話我唔會，因為我冇經驗，冇 experience 咁有啲咧嘅 AI 咧，就當你講到一啲宗教或者政治問題咧，我唔講呢啲咁樣咁所以某種程度我諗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有啲嘅嘢係 more conducive to humanity 同埋 spirituality 嘅有啲嘅嘢就 more programmatic 嘅即係譬如你舉例咧即係你去一間紐西蘭或者係你成日去澳洲，你好中意一間咧好細嘅一個kitchen 煮嘢係好mom and pop 嘅定係去到一個咧好 highly program 嘅 digital 嘅點菜嘅東西咧，係有唔同嘅一個對食物、對家庭對 warmth 係有唔同嘅一個感覺。咁呢個咧就係一樣，即係呢啲即係 LLM 同樣有呢啲東西，好嘛係好。Streaming 即係頭先即係總結咗大家講嘅嘢，或者我觀察到聽到啦，就係 AI 喺呢個情況，我哋都話頭先話 embrace 個 value 係咪？但係聽咁多咧，我就覺得喺而家嘅 AI model 裏邊咧，就冇我哋想要嘅 value 喺入邊啊嘛。咁所以我哋 embrace 嘅 value 咧，就唔喺我哋通用常用嘅 AI 入邊。咁即係呢樣嘢而係 AI 就一路行得好快，我哋嘅 values 咧就唔喺 AI 系統裏邊。咁即係話我哋同 AI， 如果我哋要 embrace 個 value，AI 行得咁快嘅話，中間會越拉越遠，個 tension 喺個人嘅學習教育尤其小朋友嗰度咧更加巨大。咁有冇一啲又屬 AI， 即係可能係一啲嘅專家係教育嘅，佢有啲嘅 AI 設計出嚟係會 embrace 到 value 啦，或者係喺呢個 AI 行得咁快嘅時代，幫助我哋去 embrace 翻、堅守翻、深入翻我哋嘅 value， 然之後從而令到呢個嘅張力冇咁大，有冇咁嘅嘢咧 ？OK， 我簡單覆你兩句嚇。values 有兩種，一種就係承載嘅 values， 一種就個 form 本身就係 value。OK，AI 咧今天係攞晒人類所有嘅資訊嘅，所有嘅網上東西，所有嘅書本嘅，所以佢某程度亦都喺個 content 裏邊有咗人類嘅 value，good or bad。但係個 technology as a form as a machine 有個 mechanical values， 嗰個佢有 limitation。所以你個問題咧係可以討論1個鐘頭。OK， 好，將陣交俾阿 Howard。咁啊，好多謝梁博士啦、曾博士啦，今日咧同我哋即係分享咗佢哋嘅心得。咁嗱，咁我哋咧呢一個即係 AI 同教育相關嘅研討會咧，我哋有3個嘅，今日係第一個。咁我哋咧仲有2個嘅，就係6月份啦。咁我哋係用英文去講得嘅。咁我哋鼓勵一啲朋友可能去母語啊，去慣用英文去溝通嘅，咁佢就可以嚟6月份呢個啦。咁另外咧，我哋有一個7月份嘅，
咁都鼓勵大家咧係參加啦。咁資料咧亦都喺你個 folder 裏邊。咁咧另外咧就係、如果你係對我哋加爾文大學 Kelvin U 嘅即係個 master program 有興趣嘅，咁歡迎你啦，係即係留低啦，咁啊同我哋傾下偈啦。咁另外我哋恩光書院自己咧亦都有啲課程嘅喎，喺呢 folder 裏邊都有嘅嚇，就係、一個咧就係、證書課程啦，就係、創造與未來；一個咧就係、我哋時代領袖碩士。咁都歡迎大家咧係可以同我哋去交流啦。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咧就到呢度嘅。咁樣咧就welcome 你可以繼續，如果有時間嘅喺我哋 lobby 啊，即係參觀下睇下我哋啲書啊，傾下偈。咁都多謝大家，今日到此為止，拜拜。